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Cecilia 老師小教室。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呢一個啞聲。啞聲係咩嚟嘅咧？佢就係我哋人聲發到最低音嘅聲，即係咁樣。咁咧啞聲咧有幾個作用嘅。第一就係可以扮慘，就算咧係唱 So Far Name 都可以好慘嘅喎。Do Re Mi Fa So Fa Mi Re Do。第二個作用咧就係去按摩我哋嘅聲帶。當我哋把聲好攰嘅時候咧，想 wind down 嘅時候咧，都可以用一個啞聲嘅練習。咁咧，大家咧呢一度咧有少少留意事項，千祈唔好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有第三個作用，就係一啲 style， 好似著名嘅歌手 Britney Spears。Oh baby baby。How was I supposed to know that something wasn't right here？ 希望呢個片段咧會對大家咧有呢一個幫助。咁如果大家咧喜歡呢一個 post 嘅話咧，記住 share 俾你嘅朋友 ，like 呢個 post。follow 我哋 InSync Voice 嘅 Instagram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喺你練習嘅時候咧，記住要揾 guidance， 揾我哋 InSync Voice 話俾你聽，你練得啱唔啱？你可以留言 DM 或者拍片 send 俾我哋，我會親自回覆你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